茶啦。你唔好谷氣啦，政治部對你千撲萬督，無非都係忌才啫嘛。你唔使驚，有我頂得住。但係單 case 就要靠你啦。其實問題唔係出喺你身上，係嗰個周星星呢位小朋友過分咗啦，佢遲早出事嘅啫。你都要小心啲咯噃。嗱，去開心下啦。我俾你嘅附屬金卡。你教我做嘢啊？唔係啊。以為喺我面前唔准講我朋友壞話。我就係最欣賞你嘅人，咁有骨氣。你知嘛？警局上上下下嘅人都對你好欽佩嘅，話你為人正直、辦事得力、樂善好施。如果呢個世界多啲你咁嘅人，就世界和平啦。咁你準備點啊？趕就衰咗出校。好啊。